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今日趙 Sir 同你傾下偈。嗱，今日個 topic 咧非常之重要，有機會影響你一生嘅。嗱，冒險行出第一步，同成功係有一個好大嘅關係。喺我哋講之前咧，今日鍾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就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啦。我哋呢度係 Terence Chiu Building Coach 趙善立建築教室。嗱，翻嚟我哋個題目啦，冒險行出第一步同埋成功一個好大嘅關係。嗱，舉個例子啊，大家細個嘅時候係咪學行路啊？係咪學游水啊？幾時開始係學踩單車啊？全部都有第一次㗎嘛？係咪冒險啊？企起身嘅時候會跌倒啊，係嘛？落水嘅時候會浸親，踩單車會整損嘅腳係咪？咁啊，開頭其實你哋係咪做緊冒險啊？其實個個都有做過嘅喎，個個都有試過做冒險，最後咪成功啊？係咪一個好大嘅突破啊？我學識行路，我學識游水，我學識踩單車。點解我哋小朋友可以做得到，或者我哋青年嘅時候可以做得到？學到即係小朋友學識行路啦。我哋幾歲可能嘅時候可能學識游水啊，學識踩單車。嗰陣時我哋會做到有冒險嘅精神，係嘛？行出第一步，結果一個好大嘅轉變。我哋識咗行路，我哋識咗踩單車，識咗游水，咁我永遠成世都用到啦。係咪好大嘅突破啊？點解我哋喺工作上面我哋又有時做到，有時做唔到嘅？點解咧？翻嚟我哋工作裏邊啦。我哋曾幾何時係會作出一啲冒險啊？並唔係叫你毫無準備喎，見到有新嘅嘢或者有冒險嘅就行出去喎。正如我哋之前都有提過啦，冒險係你係衡量咗自己嘅能力，你個專業行出第一步。一旦決定咗做，就全力以赴同埋即刻開始。開始嘅時候當然要做好多嘅準備功夫，可能係問前輩啦。問你嘅朋友啦，之前成功嘅人士一啲嘅經驗啦，睇好多嘅書籍啊、視頻啊，去增加好多呢方面嘅知識，令到自己咧呢個冒險嘅決定咧係得到成功。中間亦都可能好多波折嘅，中間你係可能需要好多嘅唔同嘅改變，專業於去行，但係咧亦都要不斷嘅可能有啲嘅 adjustment 嘅改變，咁最後係達到成功啊！咁呢啲就係一啲大家需要去做嘅嘢啦。記得有一套戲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，好多年前嘅，叫做《暴雨驕陽》，係啦，咁係阿 Robert Williams 去做啦嚇，咁好出名嘅一套戲。咁佢講緊係一個老師啦，去到一間好傳統嘅名校裏邊去教啊。咁佢開頭佢教學方法咧非常之特別啊。開頭呢啲學生啊，或者裏邊學校嘅人咧都覺得你咁樣教都得嘅咩？好唔承認佢嗰個做法，直至佢係冒險啦，或者係嘗試啦嚇。咁之後好多人去跟翻佢呢個做法，一個一個 follow 佢嘅教學，或者去學習佢嘅所教嘅嘢，好肯去嘗試。咁其實佢好啟發到一樣嘢啦，就係你有冇冒險精神啊？好多人咧心裏邊諗咗好多嘅目標啦，或者好想做到自己嘅心目中嘅一啲嘅做法，去達成某一啲嘅成就，但係遲遲都唔會去做嘅。亦都只係齋諗啦，唔去嘗試啦，唔好把握佢而家嘅光陰啦嚇。嗰套戲其實就講到咧，你點樣勇於嘗試啦，最後都會成功。同埋咧，要有一個無悔之心，把握機會，把握光陰嚇。咁唔好原地踏步。咁呢個都係嗰套戲嘅即係主旨啦嚇。咁如果你未睇嘅，可以睇一睇。咁非常之即係啟發性同埋好 motivation 嘅翻去我哋如果係建築業有咩情況咧？係嘛？
會唔會你其實好多嘢都係冒險精神嘅喎，你會唔會返第一份工嘅時候係一個冒險啊？你未返過嗰間公司㗎嘛，係嘛？咁係咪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啊？第一份工喎，你唔返工，你唔會攞慢慢你積聚到今時今日嘅經驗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冒險。又或者你去轉另一個範疇嘅公司，可能由一間 developer 裏邊去做到一間嘅承建商。不如分享下一個我自己嘅例子啊！我以前啱啱出嚟做嘅時候咧，就係喺一間發展商嗰度做嘅。咁做咗好幾年之後咧，就去咗一間承建商嗰度。其實係頭嗰7-8年啦，就喺developer 即係發展商嗰度做啦。咁7-8年後咧，我就去咗一間承建商嗰度做。哇，分別好大嘅。喺發展商嗰度主要係即係睇下文件啊，即係摸下人啲嘢啊，睇下人啲嘢啊，跟住就 OK 㗎啦，唔使自己落手落腳去砌嗰個樓出嚟嘅。雖然發展商都係關於起樓啊嘅東西啦嚇。咁去到一間承建商，真係要即係所有嘢都係你去做啦，無論係開會啊、文件啊、地盤運作啊、program 啊、submissions 啊，最後同屋宇署報完工啊，所有嘅文件嘅處理啊，點樣去符合規例啊？點樣on time 去完成啊？個質素係點樣樣啊？到時就算係嗰條翻 account 啊啲數啊，點樣去對數啊？點樣去中間去外判啊？點樣同唔同嘅subcontractor 去 coordinations 啊？因為好多 trade 噶嘛，當然啱啱做嘅時候唔係即係成個建築業都拿捏到嘅。咁你點樣去唔同 trade 都可以同佢哋溝通到咧？又要同業主啊、則師啊、shop 啊去溝通嘅。咁開頭啱啱做，由一個發展商去做一個承建商，點樣做咧？係咪一個大嘅冒險啊？咁當然啦，你肯冒險、肯擺時間，落到去嘅時候又不斷去 adjust 你嘅做法，令到自己即係越做越好嘅話咧，咁你咪有機會去做到一個即係成功嘅階段啦。咁其實所有人咧，都係有呢啲咁嘅機會嘅。你有冇去把握？有冇去做好？咁先至會有另一個新嘅景象。原地踏步，乜都唔去嘗試，咁你只會得到嘅就係你原本得到嘅嘢咯。如果你心目中而家係有一團火，或者你人生係有一個目標嘅，咁我諗你必須要聽我哋呢個頻道裏邊咧所有嘅提議，一於去試一試。究竟你人生有咩目標咧？會唔會係有一啲已經諗咗好耐，好似嗰套戲咁啦，《暴雨驕陽》，有啲嘅目標會唔會諗到最後退休都未去做嘅咧？嚇！咁如果你而家仲係即係30零歲或者40零歲，都仲係真係未遲嘅。你記唔記得有啲係咪啊？聽講就係話一啲好大型嘅老闆啊，舉例係一個譬如肯德基，佢係咪有冇聽過係佢係50幾歲先開始發跡嘅？即係大家都香港都食過啦，係嘛？佢哋係50幾歲先至去努力去發跡，做到呢間公司嘅。咁你今年係幾多歲啊？會唔會你係只不過係20零歲、30零歲？有冇你嘅目標啊？嗱，翻轉頭，我哋睇睇我哋係建築裏邊有啲乜嘢嘅目標，可能係你係想達到嘅。你會唔會係想自己出嚟做生意嘅？你係會唔會係想有你自己嘅專業牌照嘅？咁但係你有冇去行呢一步去做啊？咁如果你要做老闆嘅，如果係某一個範疇嘅，你有冇 prepare 好自己？無論係牌照上啦、經驗上啦嘅拿捏啊。譬如你已經可能做咗一個subcontractor 或者一啲2線或者3沙嘅位置好耐㗎啦，好想咧做一次直接跟業主嘅，做啲大啲嘅工程，唔使下下咧都要跟個大判或者二判咧，佢哋收到錢或者要佢哋隔一陣咧，你先至去到你嗰度。因為你自己可能覺得自己都做得好好㗎啦，無論係成個嘅行政啦、project 嘅統籌啦、同工人嘅溝通啦、同上層啊或者則師啊、業主嘅溝通，你已經做得好好嘅。
下下起貨都其實都靠晒你嘅啫。你係咪可以自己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即係直接做大判咧？即係舉例咁，但係你有咩準備功夫咧？究竟一個main contractor 有咩要準備咧？係嘛？例如可能牌照上你有冇攞翻一啲註冊一般建築承建商咧，或者小型工程承建商咧有關嘅牌照咧？咁因為你可能有關嘅牌照先至可能可以直接跟到業主啦，或者喺嗰啲屋苑裏邊可能管業處都可能要你有啲小型工程嘅牌照，甚至係註冊一般承建商，又或者有啲落標嘅門檻都係需要你有啲牌照你先可以做嘅。你有冇準備好自己咧？咁你自己有冇學好成個嘅譬如財務嘅控制咧？project 嘅 administration 啦，可能嗰啲法例啊、啲文件啊、啲 form 嘅 submissions 啊，嗰啲你自己有冇拿捏好咧？當然你可能已經好熟喺地盤嘅運作啊，點樣控制個時間啊、質素啊，同埋同你唔同嘅 trade 下邊嘅人嘅溝通，同啲工人嘅溝通，呢個你拿捏得好好。加埋如果你可以控制埋你個即係 finance 啊、文件上啊、法例上嘅文件係要啲咩嘢嘅時候咧，同埋你攞埋適當嘅牌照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呢個即係 main contractor。嗱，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，係關於建築嘅，係嘛？又或者你係想頭先講做老闆啊，或者做 main con。第二個例子就係話，我想做一個高級啲，或者可能係公司裏邊除咗老闆咧，我就要 in charge 成個建築嘅部門嘅。咁但係你自己有冇考翻下你自己一啲嘅牌照咧？你可能已經大學畢業嘅，咁但係你遲都未去的起心肝咧去考你嗰個譬如註冊工程師啊，或者係則師嘅牌啊、AP 嘅牌啊、結構工程師嘅牌啊，或者係註冊一般建築承建商 AS 嘅資格啊咁樣。咁你有冇跌埋心水去考到你啲專業資格咧？咁你要拿捏到，如果無論你係想做一個即係一線嘅 main contractor，或者係公司裏邊嘅即係如果係打工嘅，都差唔多係 department head 嘅。咁你有冇預備好或者準備好自己咧？正如我哋開頭所講，我哋細個嘅時候學行路啦、學游水啦、學踩單車都做到啦。咁點解你心目中嘅目標只係爭你嗰一下嘅決定咧？其實所有嘢都係你嘅選擇啊！當你選擇咗冒呢個險，做好準備功夫，一於去開始達成你嘅夢想。好，今日同大家都分享到呢度啦。咁鍾意我哋頻道，記得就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。我哋呢度係 Terence Chiu Building Coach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